咦，Hello，Steve，好耐冇見咯喎，去邊啊？踩單車咁喎。梗係唔係啦，踩單車。我公司搬咗，而家距離地鐵站好遠啊。有呢部嘢就好快搞掂啦，5分鐘到啊。冇呢部嘢20分鐘啊。OK 噶，平靚正，10公斤樓下咋？吓？10公斤樓下嘅類步款嘅單車要起碼2萬幾蚊名牌先買得到嘅喎。哇！今時今日2萬幾蚊我真係攞唔到啊！而家唔使啦，1/7嘅價錢都搞掂噶啦，而家。吓？7/7嘅價錢？係咪1/7嘅質素先？我就踩咗幾日，我就覺得唔係1/7嘅質素啦 ，OK 喎，真係對得住喎。同埋我之前踩英步㗎嘛，喂唔講住啦，喂我返夜班都遲到啊，喂遲啲再約你踩車吹水。OK，男人的浪漫啊！又要馬兒好，又要馬兒不吃草啊！睇睇呢部車咧 Mint AI7 咧能否做到啦？有啲預算比較緊張嘅人咧，佢會問啊，2000蚊咧可唔可以買到呢啲3折爆款車啊？而且質量又好啦，又唔重啦，最好10公斤樓下咧。咁以我所知咧，而家拍片呢一刻咧，即係有翻啲規模嘅牌子咧，2000蚊10公斤係做唔到嘅。2000蚊呢個價位通常都要13公斤樓下。咁但係呢部 Mint AI7 咧已經係元祖品牌 B 記咧相近重量嘅型號嘅1/7價錢㗎啦。咁而且咧佢哋個 C-Line 個貨架板咧實在太重啦，接近12.5公斤啊！我用過。咁呢一部車咧 Mint AI7 咧係值得推薦嘅，我測試咗好多日㗎啦。9.9公斤已經包含埋腳踏同埋豬鼻嘅，即係行李座啦。咁建議零售價係3500蚊到3800蚊港幣嘅，咁視乎顏色同埋塗裝而定啦。係好踩嘅，咁11項詳細測試項目咧，加埋再除翻嘅平均數咧係8.7分嘅。咁稍後咧再講啦。黎明話：要人人先認到自己。而家嘅3折疊單車分兩極化，高端精品同埋入門代步路線嘅。相信入門代步路線方面咧係越賣越平啦，越出越輕啦。10公斤樓下呢個重量咧有嘅，某競爭對手嘅品牌咧 A 字頭嗰個 Y5咧就5000蚊左右啦，而家 Mint 咧3000零蚊就買到啦。元祖品牌10公斤呢個重量嘅 P-Line 咧係需要2萬幾蚊嘅，可以大概買到7部 Mint 啦。老實講啊，喐下咧叫人拎差唔多3萬蚊港幣咧買一部代步單車咧，唔係好多人可以做到㗎咋。因為財富咧永遠只係集中喺3% 嘅人口度啦，加上而家經濟唔係咁明朗啦，唔係咁好啦，即係兩餸飯嘅熱潮啊，已經打倒咗好多間酒家噶啦。我哋嚟睇睇呢一部兩餸飯嘅單車咧喺各方面嘅表現先。車架5通剛性，我哋俾9分啊，咁始終都係算有經驗嘅廠啦，咁車架有一定嘅質素嘅。加速爽脆度8分。因為限於佢係方心 BB 啦，爆發力就唔及中空 BB 咧，但係仍然 OK 嘅。輪組嘅啟動點咧亦都係充足嘅，應該起步係爽快。行車穩定度我俾9分嘅。剎車手感9分，我就覺得佢同英步嘅 C-Line 咧係一樣手感啦。剎車效能咧我就俾7.5啦，咁始終係框剎 C 甲係舊科技啦，咁剎車力度當然唔及而家新出嗰啲碟剎啦，而且個剎車皮咧我覺得佢選用咗啲比較低嘅型號啊，就比較硬身嘅，就我唔建議高速落車啦。變速手感啊，我係俾8分嘅，有啲掣係比較硬啦，但係 OK 嘅。變速順暢度9分啊，都係幾正嘅。順滑嘅，輪組嘅順滑度咧係9分，而且對拎咧係冇偏擺啦，冇咬拎啦，同埋用咗順滑嘅密封啤令啦 ，Seal Bearings 啊。咁有經驗嘅騎手或者技師咧可以開箱之後咧調整一下輻條嘅張力啦，以確保輪組嘅壽命。摺疊嘅順暢度啊9分。便攜度我都係俾9分嘅。我做工外觀咧，我都係俾9分嘅。
雖然有啲瑕疵啦，有啲零件係比較粗糙啊，咁但係呢個價位呢，我覺得已經做得非常之靚啊！好，嚟睇睇個配置啦，車架物料呢，就用咗自家研發嘅高剛性輕量鋁合金嘅，手把嘅闊度係56厘米啦，我相信都適合大部分用家用得舒服嘅。個把套係 OK 舒服嘅，唔使話即刻換嘅。座管嘅鎖定結構呢，就用咗都係元祖品牌款嘅壓力式嘅。輪圈大小啊349 16寸。輪圈物料呢，就係用咗鋁合金嘅，配密封啤領。輪圈嘅鎖定方式呢，就係快拆螺絲嘅。剎車種類當然頭先都見到啦，係 C 甲框剎嘅。花鼓闊度咧係前74後112，咁揾替代或者升級嘅輪組應該都非常之容易㗎啦。輪胎係1又8分3寸，個內膽咧係美式氣嘴嘅，係粗氣嘴嗰隻。變速器咧用咗全新嘅自家設計嘅 CNC 電腦精工切割嘅變速器，準嘅。咁牙盤飛輪嘅大小咧就係個50大餅就配11、28飛輪。我幫你問問飛輪可以最高支援幾多先？咁曲柄嘅長度係170毫米。中軸 BB 嘅類型就係傳統方心嘅 BB。條鏈呢就係 SUMC 10速嘅，雖然佢個飛輪係7速，但係條鏈係用咗10速㗎。單車咧由幾百蚊啦，去到12萬啦，或者更貴嘅都有啦。每個價位咧都有佢嘅代表作，亦都有啲唔好嘅型號啊。咁呢一部咧，我相信絕對係3000零蚊價位嘅一部好嘅摺車嚟嘅。咁仲有一啲值得讚嘅地方啦，就係佢個水龍頭嗰個鎖扣嗰度咧，佢係唔會甩落嚟㗎。你拎到最盡嘅時候係會頂住，唔會甩落嚟。而且中間嗰塊夾片咧係一邊長啲嘅，係唔會移位嘅，真係實在太好啦！行李架嘅後邊咧亦都係做長咗啲嘅，咁你摺埋之後咧就更加穩定啦，唔會反車。好，嚟到中肯嘅時候啦，我哋嚟吹毛求疵雞蛋挑骨頭啦。剎車皮咧就真係唔係好得啦，可以咧換啲比較好噶啦，你可以揀 Shimano 啦、Baradine 啦，咩揾咩都好啦，可以大大提升個手感同埋性能啦。咁仲有咧嗰個坐墊啊、座椅啊、座位啊咩都好啦。如果你踩半個鐘頭以上咧，建議就換啲比較腍嘅、比較有厚墊底嘅。咁其他都冇咩問題啦，呢部車。好，咁呢部車咧適合啲咩人呢？如果你唔係追求頂級嘅運動表現啦，你係攞嚟一般通勤啦 ，A 點去 B 點啦，健身啊、散下心咁樣都係足夠嘅。而且個貨架擋泥板係全齊啦，咁你摺埋之後容易推動，亦都幫你擋沙塵啦、擋積水啦。重量唔到10公斤咧，確實係理想嘅，即係以呢個價位嚟講。咁而家都2025年啦，如果摺車仲係重過12公斤咧，咁確實就真係唔係咁開心啦。咁所以咧，感謝 Mint 米特啊，佢叫中文係咪叫米特啊？好啦，咁 Mint AI7咧唔適合咩人呢？如果你追求好好嘅運動性能啦，好好嘅踩車享受啦、剎車效能啦，同埋踩踏感咧，咁你就唔好揀呢部車啦，去揀一啲碟剎啊、油壓碟剎啊，或者有中空 BB 嘅型號啦。經過咗一日咧，就我覺得都比較粗暴嘅測試啦。咁個卡鉗咧冇移位嘅，螺絲咧亦都係冇鬆動嘅，關節咧係冇虛位嘅。我相信質量係理想嘅。好，售價方面咧 ，Mint AI7咧佢嘅烤漆版咧就係3500蚊。拉絲銀同埋電鍍七彩咧就係3800蚊嘅，咁暫時而家錄音呢刻咧我仲未睇到圖，咁可以選嘅顏色咧稍後報告啦，咁就多謝收睇。啊，最近喺啲單車片嘅留言區咧有見到人喺度嘈啊，即係好無聊，成日都見到嘈埋啲口同鼻拗嘅嘢，即係蘋果好食定橙好食嘅嘢，即係絲夾同埋碟剎都可以喺度嘈咩啫？就正如好似即係嗰啲咩討論美斯好啲定係 C 朗好啲勁啲嗰啲咧喺度嘈，冇意義嘅嚇。討論 iPhone 好啊定係 Android 好啊又喺度嘈，跟住又仲有啲咩可以喺度嘈啊？
仲有啊 ，PC 打機好啲啊，定係打 PS5 好啲？又可以喺度嘈，唔知啲人嘈乜，自己中意咩咪得咯。你覺得唔好咪買另外一樣咯，係咪先？有乜好嘈啫？我相信碟剎都有差嘅型號，支架亦都有好嘅組合，唔需要嘈。